根據而家機械人同 AI 嘅發展嚟推斷，人類完全唔使做嘢嘅時候，短期內仲未會到，但社會正加速踏入一個工作嘅定義同形態會被徹底改寫嘅新時代。專家嘅預測大致可以分做兩層，一係特定工作被取代嘅時間表，二係人類社會迎來結構性失業嘅轉折點。白領工作自動化未來2到3年係關鍵。高層管理人員同 AI 權威普遍認為，知識型工作嘅模式好快就會被顛覆。微軟 AI 主管 Mustafa Suleyman 未來12到18個月內，律師、會計師呢類專業工作大部分都會被 AI 完全自動化。Anthropic CEO Dario Amodei 未來1到5年，大約一半入門級白領職位有機會被 AI 取代。圖靈獎得主 Geoffrey Hinton 2026年會出現實質性嘅白領失業，初級軟體工程、財務分析呢啲會最先受影響。招聘數據亦都證實咗呢個趨勢。自 ChatGPT 出現之後，高 AI 風險嘅入門級職位招聘量跌咗18%到40%。企業更加鍾意用資深員工配合 AI 做嘢，直接刪咗後生仔女嘅就業入口。關鍵轉折點，當直機勞動力平過人，真正決定人類使唔使做嘢嘅，唔係技術可唔可以做到，而係經濟數。花旗集團前高管份報告顯示，只要一部1.5萬美元嘅機械人取代時薪41美元嘅工作，3.8個星期就可以返本。當機械人成本低過人類，企業一定會大規模取代人手。花旗預測，AI 機械人數量會喺20年內超過全球勞動人口，到嗰陣用人類可能完全失去經濟意義，但呢樣未必係世界末日，亦都可能係社會重組嘅開始。好似摩根士丹利所講，歷次科技革命都會催生全新職業，例如首席 AI 官、AI 治理專家。摩根大通 CEO 甚至預測，AI 有機會令人類實現每星期3.5日工作制。總結，未來3到5年，人類同 AI 協作會進入蜜月期，但10到20年之後，當 AI 變成真正嘅智慧主體，我哋而家熟悉嘅工作概念好大機會會消失。人類面對嘅挑戰已經唔係會唔會被取代，而係喺呢場變革入面，點樣揾到自己新嘅定位。你想唔想知未來10年邊啲職業最安全，邊啲最危險？